麥君如小姐而家喺度做緊乜嘢？佢而家咧就手揸住一條鎖匙，佢咧就將呢一張凳咧由呢一個位咧就已經搬到嚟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睇睇佢究竟發生咩事？你睇下佢幾用力，搏命係咁拉啊！睇下佢喺度想做乜嘢先。麥君如，你想做乜嘢啊？啊？